documentary base 嘅話咧，嗰樣嘢一定係由現實出發噶嘛，係啦，即係啲人嘅故仔啦。就算冇人，我淨係拍觀塘嗰個公園，都係有個公園喺度啊。就算我拍個公園嗰棵樹，都係有棵樹喺度嘛。即係佢啲係啲實際上現象上嘅嘢嚟噶嘛。空間其實就係人嚟噶嘛，即係人嘅活動嚟噶嘛。拍活動影像好多時候就係用空間去講故仔咯。好中意小白狼，菲林個質感係好唔同，即係 organic 啲啦，就係佢好唔像真咯。你睇嘅影像其實唔係真係你睇到嘅影像嘅，甚至可能好唔同點，可能你會諗，咦，呢度係咪真係嗰度咧？咁其實你會有多層嘢咯，即係你先至會再睇嗰個超白嘅 image 去做一個可能你腦入邊自己嘅 comparison。咁但係當然佢唔係純粹一個影像嘅 comparison，因為你一定牽涉感受啦，牽涉回憶啦，牽涉嗰啲你自己經歷過嘅嘢啦。呢個係我自己中意嘅 texture。98年係大病嘅，即係我係病到做唔到嘢嘅。咁但係到嗰個時候就會有一啲空間，其實依家要向翻來，即係我要諗下，咦，我自己係點嚟？咁所以先係做下啲 transient 嗰啲，即係感覺上嘅嘢我做。嗰陣時 partner 係上海人嚟，咁我哋就好興咧搭火車翻上海嘅。咁咧就其實係嗰啲咁樣嘅 moment 啫嘛，係啦，即係 travelling 嘅時候，咦，諗啲咩咧？即係自己嘅感覺係點咧？多咗睇翻自己咧，我覺得係好緊要。同埋開始咧就對 essay film 好有興趣啦，同埋自傳式民族誌啦，就諗咦有啲人文字啦、影像啦，所以就之後就做單行道。Just as all things, in a perpetual process of mingling and contamination, are losing their intrinsic character, while ambiguity displaces authenticity, so is the city. 用日記嘅形式去講翻自己，同埋講翻自己同埋個歷史嘅關係咯。嗰陣時就係我去咗美國啦，然後咧我又好耐冇翻嚟觀塘啦，咁所以再翻嚟影嘅時候咧，都係有好重嘅好 nostalgic 嘅意味嘅，都係想再知道多啲香港嘅，即係啲美好嘅嘢，但係某程度又逝去咗嘅嘢，然後可能係對自己嘅將來好 unknown 嗰啲咁嘅狀態咯。片段式比較詩化啲嘅語言放落去呢啲活動影像入邊，係會可以點樣 work 咧？我用咗好多呢啲咁樣嘅對比嘅結構啦，甚至真係用個 split screen 嚟度玩啦，以前啦、依家啦、黑白啦、彩色啦，好真實嘅嘢同嗰啲幻想性嘅嘢啦。單行道打後啲戲咧，反而我想去做一啲我唔識嘅嘢。而我又覺得我好想知，我又覺得呢一啲嘢咧，可能其他人都會想知，同埋對香港係重要。做浮城嗰個時候咧，其實我係有一個主題㗎嘛，個主題係啲空間嘅故仔嘛。又因為有呢3個地方咯，即係要睇翻觀塘工廈嗰啲政策啦，幾時開始轉型啦，啲工廠幾時走啦，幾時開始好多係做音樂嘅人入咗去啦，即係你就要做呢啲咁樣類型嘅 research 咯。咁點解嗰個 friend 又會喺度租先咧？其實揾唔翻嘅，可能最終。但係實際上真係因為啲人咯，所以你先留喺度。你諗下，其實喺可能荃灣咁樣，其實可能會變相比較容易 afford 得到啦，但係你觀塘區啊、牛頭角區咧，就係成班玩音樂嘅先嗰啲人都喺度。以前嗰啲作品咧，我多啲就係我就去表現自己點諗啦。但係浮城嗰個作品，我就開始想睇下其他人係點樣諗，然後講佢哋嘅故仔咁樣。咁所以就係嗰時我又覺得我對一個地方嘅故事有興趣啦，然後又想拍啲音樂嘅嘢啦，所以就同呢3個音樂人合作，然後等佢哋去揀。佢想喺邊度唱一隻乜嘢歌，咁佢決定咗喺邊度唱一隻咩歌咧，先至去嗰度做一啲 research。
documentary base 你有一個出發點，點解我要去嗰度？即係你都係要經過咗嗰個過程，你先至會攞到嗰啲材料，先至會諗點樣去處理嗰啲材料咯。浮城或者呢啲片咧，其實都真係又有一啲 informative 嘅嘢啦，有啲真人嘅故仔啦。咁但係呢啲故仔，即係如果係香港人，大家可能會 share 嘅一啲嘢啦，同埋有啲佢本身一啲情感嘅位都會觸動到自己。